家好啊！歡迎大家，歡迎大家。大家今日聽咗好多次歡迎啦，係咪？但係我都要講多次歡迎，因為真心我歡迎大家今日出席呢個講座啦，可以話係。但係我希望唔係一個好 typical 嘅講座，希望可以盡量輕鬆啦，同埋互動一啲啦。但係做唔做到呢件輕鬆或者互動呢？係靠大家嘅，可唔可以幫手？令到嘅越盡量輕鬆同埋互動，好唔好啊？基本上即係話想問問題，隨時就問啦，隨時舉手打斷我問任何嘢都歡迎嘅。OK，呢個我哋起碼可以同其他講咗啦，少少不一樣，可以真係大家得着更加多，得着更加多。歡迎歡迎。首先介紹少少自己啦。我係Ziggy Lok 啦。咁我有兩個身份嘅。第一個身份我主要係教書嘅，其實係真係教書嘅。主要教書。另一個職責咧就係，所以點解我今日喺呢度咧？因為我負責幫手去運作一個 program，呢個 program 叫 BBA 嘅呢個 program BBA。點解咁多 BBA？因為 A 嘅 B 入邊咧，因為大家唔係 A 就起碼都要 B 啦，係咪先？我哋唔會 C，我哋唔會考慮嘅。呢個係原因，呢個原因。另一個原因咧，當然亦都係我哋 business school 咧，其實我哋大部分 program 都係 BBA 嚟嘅。不過我哋 BBA 發覺咧，知道而家我哋越嚟越專業啦，就係一個 BBA 嘅 program 可能未必咁集中某啲範疇。我哋於是好多 BBA 括弧一啲嘢。我哋呢個 program 嘅括弧入邊咧就 BA。相信大家都知道呢個 BA 代表 Business Analytics。我哋譯做呢個商業分析。商業分析。喺呢個職責入邊咧，我當然負責去一齊去運作呢個 program 啦。亦都有一個特別嘅職責，就係負責收生嘅。所以無論係 JUPAS 又好 non-JUPAS 都好，基本上啲 application 都會經過我去睇一睇，去決定究竟係收與唔收嘅。基本上呢個都係我職責之一。所以都點解今日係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呢個 program。另一樣經過今日呢半個鐘頭到大嘅時間咧，希望大家有少少嘢起碼都記得啦。其中一樣我好鼓勵大家記得嘅就係呢4個數目字6793。呢個我哋 JUPAS 嘅 code 填表嘅時候，如果揀嚟個 program 咧，就填6793。呢個就係我哋 program 嘅 code JUPAS code。今日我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嘅嘢，當然係希望可以大家覺得好有用啦。但係好多時我都覺得我係一個前菜嚟嘅啫，我只係鋪排一下，跟住下一個更加大家想聽嘅環節，就係我哋而家讀緊呢個 program 嘅學生嘅分享。佢嘅角度幾時都有趣啲嘅，幾時都吸引大家多啲嘅。所以我只係一個前菜鋪排，後邊更加精彩嘅。呢間我哋有位學生咧係阿 Chris 啦，佢就會分享一下佢讀緊，已經讀咗1、2年、3年啦。究竟佢成個體驗係點樣樣咧？亦都可以俾到唔同角度大家去了解呢個 program。希望我哋在座咁多位一部分喺度係因為對呢個 program 有興趣，想知多啲。我哋俾大家知多啲，亦都可能有原因喺度，就係我都好似有興趣，不過都唔係好知係咩嚟嘅。希望聽完今日呢個分享之後，會更加覺得想了解多少少。OK，呢個我哋想做嘅嘢，今日一齊做。呢個 program 其實係咩嚟嘅咧？尤其是點解括住係 BA 呢件事咧？代表乜嘢咧？OK，未深入講個 program 之前咧，我希望有少少分享俾大家一個大嘅了解。個大嘅了解就係話何謂 business 咧？而家呢一刻因為呢個 program business 有關嘅嘛，係咪同商業有關？何謂一個商業世界咧？而家呢個商業世界其實好簡單，一句嘢已經可以概括咗而家商業世界係做緊乜嘢。而家商業世界咧係關於一件事，嗰件事咧叫做資訊 data。關於資訊呢個資訊呢個或者資料啦嚇，資訊資料中文可以譯做係咩件事咧？好簡單，我叫佢做一個新嘅油 new oil。新嘅油何謂新咧？咁你講咩叫舊啦？舊嘅 oil 係咩嚟嘅咧？舊嘅油係乜嘢？
即係傳統嗰啲啦，大家成日都會用到嘅油。一個國家有油有咩好啊？即係有錢咯，係咪？即係代表有能力啊，有能力。一個國家有油咧，已經好好噶啦。一間公司如果係做油嘅生意咁啊點咧？又代表咩咧？已經好犀利係嘛？可以係大公司。多謝嘅分享。有做啲油嘅公司，好多時永遠咧傳統上面一定係投全世界100大公司嘅其中之一。如果唔係投10大，即係做真油有關嘅事咧，都係不得了嘅。不過咧，油談何容易啊？係咪？幾多國家有油咧？唔係好多。做油嘅公司亦都好少。咁所以好壟斷某程度係咪？呢個分享得好，唔容易嘅以前。不過好彩咧，你哋而家呢個世代啊，即係而家未來學生嘅世代就唔同咗啦。有一種新嘅油，有佢咧就係都係好發達，都係好有力量嘅嗰種咧，就係資訊 data 容易咗好多嘅。但係佢嘅力量、金錢上面同埋佢嘅可以做到嘅嘢咧，不下於油嘅。OK， 點解咧？望下呢一堆公司，應該大家都熟悉啦，嗬，聽過見過啦，係咪？由 Tesla、Microsoft、Uber、Amazon、Google、Facebook， 甚至其他 Netflix， 任何其他大家噏得出名認識嘅公司，佢哋全部都係咩公司嚟嘅咧？都係科技公司，但係佢哋有啲本質上邊唔係科技公司嚟嘅喎。譬如話我哋話 Uber 係間咩公司嚟㗎？搭的士㗎嘛，係咪？科技公司、車公司嚟㗎嘛？啊，不過咧，我問一個大家好快嘅問題：Uber 有冇自己嘅車咧？其實，咦，已經答到個問題嘞喎。Uber 其實唔係一間車公司嚟嘅喎，因為佢一架車都冇嘅喎，都好神奇嘅喎。點解咁神奇嘅咧？啊，因為 Uber 其實係一間 data 公司嚟嘅，係間 data company 嚟嘅。Uber 所謂點解去做到咁樣樣咧？因為佢全靠了解大家搭車嘅習慣啦、你哋嘅需求啦、車嘅供應啦，而俾到一個好好嘅車嘅服務大家。佢係一間咁嘅公司嚟嘅，所以你可以叫佢一間科技公司，亦都更加準確一啲咧，係一間 data 嘅公司，係一間 data company 嚟嘅。佢全靠 data，全靠數據嘅咋。其他公司有咩一樣咧？出邊嗰啲全部都一樣。Netflix 係間咩公司咧？表情好似未聽過咩叫 Netflix 喎？你哋唔係，唔好嚇我喎。OK，係啊，聽過係咪？聽過，日日都睇添，係咪啊？咁 Netflix 係咩公司啊？睇戲公司啦，冇咁簡單實知啦，係咪？咁但係其實係咪 Netflix 之所以係咁樣樣一間個個人都識嘅公司，而因為係佢只係俾你睇戲咁簡單咧？因為佢俾你睇戲，所以佢 Netflix。或者再深入問一問 Netflix，佢會自己拍好多戲出嚟嘅，係咪？你大家知道有啲魷魚遊戲係自己拍㗎啦。點解嗰啲 Netflix 拍嘅戲好似特別受歡迎多啲嘅咧？點解啊？因為佢係啦，完全準確。我哋好似冇獎品牌，暫時因為佢了解你需要啲乜嘢。佢點解會了解咁多？以前要了解啲人中意乜嘢係靠咩㗎？有咩方法嘅？可能會問你啦，係嘛？你中意咩？係啦，問卷啊，採訪問你啦，咪逐個問啦，問啦。但係你未必會想答啦。就算你答，都可能專登答錯俾佢聽啦，係咪？佢覺得好煩啊！我講啲錯嘢俾你聽，咁樣去了解顧客所謂。但係而家咧，Netflix 點樣了解你嘅咧？Netflix 有冇曾經問過你一個問卷啊？你中意睇咩戲啊？有冇問過你？未見過喎。有冇問過你中意睇咩？冇問過，未聽過，未見過。但係偏偏佢好了解你，因為你每日起碼就算唔係每日2日3日都會睇一次 Netflix。你每次睇親咧，你其實話俾 Netflix 聽，我中意睇咩戲。咁 Netflix 就見到啦，哇！呢個顧客咧就永遠都睇啲戲嘅，呢個咧就永遠都唔睇嗰啲戲嘅。
嗰個咧只會夜晚睇嘅啫，呢個咧就朝頭早先睇嘅，呢個就放假先睇，嗰個咧就平日都睇。或者跟住你啲顧客睇親咩戲咧，都會一氣呵成睇晒嘅。但係睇其他戲咧就不停停嘅，停完又停，停完又停，好耐先睇完一套戲嘅。呢啲全部都咩嚟嘅咧？即係 data。有咗啲 data 咧就發達啦。Netflix 知道晒全，唔好話全世界啦，好多 percent 嘅人口佢哋睇戲嘅習慣。於是用呢啲咁嘅數據去諗點樣拍下一套戲容唔容易咧？容易好多。成功嘅機會高唔高咧？高好多，係咪？高好多。所有呢啲公司都係咁樣運作，都係咁樣運作㗎啦。所以點解佢哋做得咁出色？因為全部都知道自己，佢哋全部都知道自己係 data company。如果有機會你問Uber 嘅管理層，你喺你眼中 Uber 係咩公司咧？佢梗係唔會話聽我哋係的士公司啦。佢一定會好老實同你講，希望嚇我哋間數據公司。有個叫 Netflix 嘅老闆，你問下你係咩公司嚟㗎？如果佢好叻嘅，佢一定知道自己間公司係一間數據公司。其實間間公司都係數據公司，間間都係，只會越嚟越係咁樣樣。就算你本身唔係所謂做數據生意嘅，你去揾咗一間超級市場，你問超級市場百佳個 CEO，你係咩公司嚟㗎？佢一定唔會話俾你聽，我哋係間超級市場嚟。佢好應該一定話俾你聽，我哋係間數據公司，我哋係管理一啲物流嘅數據、供應商嘅數據、顧客嘅數據，先可以做到咁好嘅價錢、咁多貨品嘅選擇，個個人都中意我哋買我哋嘅產品，係咁嘅。呢個世界商業世界就係關於數據嘅啦。咁所以呢個 program 咧就希望將呢件事立體化，俾大家知道，無論你係商業世界任何一個崗位，任何。你其實都係同數據去打交道，用數據去做好你份工嘅。咁我哋跟住會再詳細講多少少嚇。咁呢個頭先我所講嘅啦，呢一堆咁嘅公司，其不同類型、不同類型，佢哋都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哋可以好犀利。明明咧，你係做一啲同住宿有關嘅生意個 Airbnb，譬如話 Airbnb 有冇任何一間酒店嘅咧？有冇一間屋嘅咧？一間都冇，一間都冇。Uber 頭先提過啦，一架車都冇。淘寶、Facebook 佢哋冇做任何自己嘅嘢嘅，所有嘢都唔係自己做嘅，但係偏偏做到咁大，因為佢哋只係個作用就係運用一啲數據去做好個生意，令到顧客又開心，賣家又開心，全都同數據有關。所以佢哋冇任何實質嘅嘢嘅，基本上同傳統嘅生意不一樣。你傳統做間的士公司要有好多架的士，傳統做酒店要起好多間酒店出嚟。而家唔係呢件事嘅啦，唔係呢回事嚟嘅。你只係需要好多好多嘅客人同埋數據，就可以做到一件生意出嚟嘅。而家呢刻係咁，將來更加係，因為我哋講緊 AI 啊嘛，我哋只係需要數據嘅啫，同埋客人就足夠噶啦。要唔要有車？要唔要有間屋？要唔要有任何實體嘅嘢咧？係唔重要嘅，亦都相信係唔需要嘅。主要就係關於數據。再如果你唔再未必再好肯定嘅話，我哋睇一睇 Apple 嘅商業模式啦。Apple 係間咩公司？大家都知啦。佢當然係會做好多產品出嚟啦，係咪？邊個人用嘅 iPhone 17啊？有冇？好唔好用啊？唔好用。OK，好用。蘋果佢傳統上面佢商業模式係賣產品，係咪？賣 iPhone 啊、iPad 啊、Mac 俾你啊。佢係呢個傳統模式，但係佢都明白呢種模式已經唔再係最好嘅模式嚟㗎啦，唔可以繼續生存落去嘅容易。點解咧？因為佢哋都明白呢個世界係關於 data。就算去到 Apple 啲產品咁好啊，佢都知道將來繼續賣產品係唔可以繼續生存落去㗎啦，已經唔係嗰回事嚟㗎啦，要揾 data。於是佢哋開始轉型到呢個模式，同 data 有關係㗎啦。data 去做啲咩俾你啦？可以聽音樂啦，可以睇戲啦，可以玩遊戲啦，
係嘛？呢啲全部都係同你啲健康信息有關係啦，有 Apple Watch 啦，收集你嘅健康嘅信息啦、資料啦，去做一啲服務出嚟俾你，希望咁樣係繼續去生存落去，更加做得出色。所以佢哋模式都轉型緊，佢哋希望係搜集多啲數據，佢哋新嘅所有同數據有關係嘅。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更加不同嘅例子都係咁樣樣，都係關於要知道做多啲數據，先可以繼續做得更加好。咁如果我哋詳細講多少少，究竟咩為之 business analytics 咧？究竟要做啲乜嘢嘅咧？可以分別喺唔同嘅方向去睇。第一，當然啦，所有嘢都係關於數據嘅啦。我哋知道喺生意上邊，頭先分享過好多啦。但係啲數據咧喺商業角度嚟講咧係有用嘅，但係最有用咧就係點樣可以有啲價值走咗出嚟。Netflix 收集好多數據，係啊，知道點樣睇，知道晒。咁但係佢唔係考試啊嘛，唔會有人走去問佢，你知唔知顧客 A 中意睇啲乜嘢？答中就滿分，就有得獎，係冇得獎嘅，得個知字係冇得獎嘅。最有得獎嘅咧就係可唔可以將你搜集嘅資料變成一啲有用嘅價值。嗰個價值嚟自咩咧？做個新產品出嚟咯，嚟自一啲好嘅服務咯。而家啲服務我發覺係好到咩？你未問已經俾到服務你㗎啦。你未講未問佢已經 OK。我而家俾個 discount 你咯，或者我而家做一個咁嘅優惠夾埋一齊啦。你未諗到已經俾到你㗎啦。呢啲就係價值，而呢啲價值係嚟自 data 嘅。咁喺呢個 program 入邊，我哋着重於咧就唔係單止淨係睇啲 data，而係最緊要就點樣去變成一啲有價值、商業價值嘅事。因為我哋係一個 business school 嘅課程啊嘛，所有嘢同 business 有關。business 咧某程度其實係好直接嘅，你做啲嘢有價值，令到銷量好咗，賺到多啲錢，顧客開心，呢啲就係價值，就係咁簡單嘅啦。不過點樣做到咧，可以好複雜。而家個方法係透過喺 data 上邊做到呢啲嘢出嚟。咁所以從而咧，最重要就係話 data 係好有用，但係我哋希望有多深入嘅了解，好多知道究竟發生嘅咩事，點解啲顧客會嚟我哋嗰度，點解啲顧客會走，點解啲顧客會買一個產品唔買另一個產品，點解買一個產品同一時間會買另一個。譬如話大家喺淘寶買嘢嘅時候，佢好多時而家會提議，喂，其他顧客都買呢啲嘢嘅喎，有冇多唔多情況？咦係喎，呢啲我都啱喎，有冇呢個感覺啊？所以又繼續買啦，係咪？跟住又再買啦。點解會有呢啲事嘅咧？點解佢啲提議係好似幾啱嘅咧？點解咧？佢偷聽，即係我哋好中意講呢件事係嘛？佢偷聽我喎，佢又偷聽我講嘢喎。其實係咪偷聽咧？我唔夠膽講唔係。不過可能佢個方法就係佢真係好認真咁樣去了解你，即係好關心你嘅，真係關心到一個地步係嚇親你。佢關心到你曾經 search 嗰啲乜嘢，佢又會留意啦。你睇幾耐嗰版亦都留意啦。你冇一個親人朋友係咁關心你嘅。喂，頭先你睇個 page 睇咗3秒喎，佢唔會係咪？就算好錫你嘅媽咪都未必會咁留意你，但係淘寶就會。喂，睇個 page 睇咗2次喎。睇完又再睇喎，上個禮拜睇完，今個禮拜又睇，咁你梗係中意呢啲嘢啦。提議俾你先，係嘛？呢啲就係嗰個 insight，一啲深入嘅了解嘅所謂，係 data 先可以做呢件事。但係呢件事好有用，你咁了解你咧，咁關心你咧，你自然會有啲回應，係咪？你回應就係咁買咯，試下咯，都好似啱咯，係咪？呢啲嗰所有事咧，唔係發生喺咁啱，冇偶然嘅。而家呢個商業社會係冇偶然嘅。淘寶提議俾你買嗰啲嘢，Netflix 提議你睇嗰啲嘢係唔係偶然嘅？佢真係知道你中意嘅。而呢個點解知道咧？係嚟自 data。而當然佢嘅 data 係會好認真咁去分析嘅，相信我，好認真請好多人去分析出嚟，然後先可以做到呢件事。咁而分析咧，當然好多技術技巧可以喺牽涉入邊啦。譬如話，而家每個人都聽過知道 Python 呢啲係一啲語言程式啦，去幫你去點樣分析啲 data 啦。不過我哋一個 business school 嘅 program，再一次強調，我哋唔係淨係想大家識 Python 呢件事，
係 Python 點樣可以做到一啲 data 分析 data，令至到你了解個客人多啲，從而你會提議點樣去做。Python 係唔會提議你點樣去做，Python 唔會話俾你咁減價啦，佢唔會嘅。不過佢會話到好多程度俾你聽，啲 data 講緊啲咩俾你聽，於是你去決定，咁不如減價啦，或者不如我哋將兩件事兩個產品擺埋一齊賣出去啦，因為佢哋通常都買晒兩件嘢嘅。OK，咁呢個係個分野喺入邊，或者一啲同數據庫有關嘅專業知識。技術上面層面咧，當然有幫助嘅，當然有幫助。而所以頭先我哋強調咯，喺呢個 program 入邊，我哋係永遠個 focus 都係喺個商業上邊。我哋會牽涉好多技術上面嘅嘢咯，但係我哋唔係一個電腦科學嘅課程，我哋唔會淨係停留喺技術層面。我哋好強調咩技術都好，你嘅技術啦，人哋嘅技術，人哋嘅科技，自己嘅科技。最重要就係點樣攞嚟，最收尾係令到你生意做得好啲，各方面嘅層面做得好啲，效率好咗啦，快咗啦，顧客開心咗啦，真係買多咗嘢啦，賺到多啲錢啦，有多啲好嘅新嘅產品啦，呢啲我哋永遠都係着中個集中點喺嗰度，強調個焦點喺嗰度。咁而家呢刻咧，所以既然係我哋要做好個生意嘅話，好多時咧，大家嗰個太過俾科技上邊去overwhelm 咗，所謂喺英文上邊，即係太過集中喺科技，以為科技就萬能，但係其實唔係。科技永遠都只係一個工具嚟嘅，暫時最重要就係你有冇你嘅創意去做你嘅生意。頭先嗰堆公司你見到幅圖上面 Uber、Facebook 啊、Tesla 啊、Google 啊，佢哋全部都係做得咁出色，唔係淨係因為佢哋識得做 data 啦，有技術啦，最重要係有自己嘅創意。譬如Uber 咁先算啦，佢嘅創意在於就係知道嘅，我哋攞搭的士咧，以往咧個過程比較痛苦少少，係嘛？又要行出街啦，又要揮手啦，又要哇好彷徨咁呢？的士有冇人啊？嗰架的士好似有人，好似冇人喎，好彷徨。搭的士係彷徨嘅，以前係，但係佢睇到原來搭的士唔應該彷徨嘅喎，應該係好簡單舒服嘅喎，創意就嚟啦。不如有個 app 可以撳下撳下，我想喺呢度有冇人肯載我？有喎。的士司機係點樣樣嘅？個車個司機有咩評分高唔高嘅？OK，應該係咁嘅體驗嚟噶嘛？呢個係咩嚟嘅？創意嚟嘅，係創意嚟嘅。亦都所以喺而家呢刻，甚至將來更加係大家都要好有創意。呢個創意亦都喺呢個 program 入邊，我哋會好強調。咁我諗一陣間我哋嘅同學會分享多一啲佢嘅創意點樣去發揮。創意係發揮嘅，創意唔係就係憑空想像嘅啫，要做到出嚟嘅。咁所以呢個 program 其實都幫大家係做到你嘅創意出嚟，唔係淨係講，係識得做埋，識得做埋出嚟。咁兩件事都需要。呢個呢個其中一個重點，今日就係一堆問題咧，由顧客究竟滿唔滿意咧？我哋嘅顧客有邊啲產品咧？啲顧客係成日都買，有啲邊啲產品咧？啲顧客成日都退翻嚟俾我哋嘅咧？點解你會退翻啲貨俾我哋？邊啲顧客特別容易退貨嘅咧？呢一大堆呢啲問題，甚至邊啲產品會受歡迎咧？下個月，甚至去到 YouTube，究竟會建議啲咩嘢俾我哋啲 YouTube viewer 睇嘅咧？我哋見到好多 YouTube 界提議啲片俾我哋睇，係咪？咁佢點解提議嗰堆片俾我哋嘅咧？呢啲問題大家贊唔贊成係？其實無論幾時做生意都需要知嘅咧。你估100年前做到生意，需唔需要知道顧客滿唔滿意咧？要啊！100年前啲顧客會唔會退貨嘅咧？都會嘅喎。咁佢哋點樣去了解答呢啲問題咧？佢哋有啲好舊嘅方法，問啲顧客：喂，退翻嚟嘅時候，點解你退翻嚟啊？你有咩唔中意啊？直接問啦，係咪？甚至問唔到嘅估咯。哎呀，佢哋梗係覺得乜乜乜啦，咁樣去答呢啲問題嘅。而家呢一刻，你估嗰堆頭先講嗰堆生意，Uber、Facebook 啊、Netflix 啊，
Tesla 有冇問緊呢堆問題咧？其實佢哋有諗緊呢啲問題。顧客中唔中意嗰啲車咧？顧客中唔中意佢哋住宿嘅體驗咧？都想知係咪？依然都想知嘅喎。嚟緊將來50年，無論咩生意都好，會唔會都想了解呢啲問題啊？一樣其實，只要你做生意嘅話，我可以保證，無論將來、而家、未來，其實都係問緊呢堆問題。顧客中唔中意？點解退貨？退啲咩貨？邊啲顧客係我哋特別容易開心嘅？永遠都係啲問題。唯一分別就係以前答呢啲問題嘅係靠估啦，靠逐個逐個顧客去了解啦。用啲好舊啊、好冇效率嘅方法去答呢啲問題。但係而家呢一刻呢啲問題點樣答法嘅咧？頭先 Netflix 嘅例子啦，我睇你點樣去用我啲服務咪知咯，係咪？我了解你噶嘛，我睇到好多 data 噶嘛，所以呢一堆問題嘅答法咧係用 data 去答嘅。咁呢啲就所謂 business analytics。我哋希望透過 data 去答呢一堆永遠都想知嘅商業問題，永遠都想知嘅商業問題。我可以保證，將來你嘅公司，如果你可以答到啲問題，或者間公司答到啲問題，你一定係一個好有價值嘅員工，無論咩公司都好。你可以話俾我聽，點解顧客會中意？顧客中意乜嘢？唔中意乜嘢？哇！你好犀利喎！佢哋嚟緊想要啲乜嘢？你可以答到俾我聽，你好犀利，係嘛？永遠都係想答你啲問題。咁而家呢個方法頭先所講咯，就係靠 data 去答嘅。靠 data 去答，亦都係我哋 program 強調點樣去答到呢啲問題。希望你將來係一個好好嘅員工，作為公司嘅，因為答到啲問題啊嘛。甚至自己可以創業，你識答到啲問題，點解唔自己創業啊？點解啫？點解唔會啊？咁所以我哋嘅學生其實有唔少嘅學生喺讀緊，甚至將來畢業之後都會做自己嘅生意嘅，因為佢哋正正答到啲問題啊嘛。咁何必幫公司答啫？點解唔自己答咗佢？你答到就有生意㗎啦，係咪 Uber 都係答到你頭先所講嗰啲搭的士嗰啲體驗嘅問題，咁做個 Uber 出嚟咯，都幾好啊，係咪 Uber 你嘅生意都唔錯啊。其實淨係答到啲問題嘅咋，就足夠㗎啦。咁下邊呢堆其實就係一啲當然有你識得呢啲技術，當然更加好啦。亦都係如果你心目中去諗啊，一個 business school 嘅 analytics 嘅 program 同樣一個 engineering 嘅類似嘅 program 個分別喺邊度咧？可以簡單講 engineering 或者 computer science 嘅工程嗰方面，佢哋嘅 program 會集中喺下邊呢啲技術技巧方面。OK， 學識唔同嘅科技啊、program 啊呢啲，佢會集中喺下邊呢一堆。佢哋唔會睇上面呢啲嘅，因為佢哋唔係 business 唔係商業嘅課程嚟嘅。但係商業課程係一定最重點就係呢一度呢一堆。透過了解下邊唔同有嘅科技啊、技術啦，去答到呢一堆問題。咁當然下邊呢啲係日新月異啦。但係而家大家好好彩嘅，喺你而家呢刻呢啲日新月異嘅嘢咧，係有好多工具幫你手嘅。你都聽過啦，AI 都識得幫你寫呢啲啦，係咪？咁呢個都其實都係再演繹翻頭先我哋所講嘅嘢啦。最重點永遠都係有冇做到一啲有價值嘅商業決定。而呢啲決定咧係每個行業都需要知嘅。呢啲係好多不同嘅例子，甚至我哋作為大學，我哋都考慮呢啲咁嘅決定㗎。點樣可以令到我哋收生嘅效率好啲，收生嘅效果好啲？你一間銀行嘅當然係點樣可以批窿批得又好又快又準啦，係咪？呢啲永遠都係佢哋答緊嘅問題嘅。不過點樣答法咧？就係用一啲 business analytics 去答啦。而家佢唔係靠估，唔係靠經驗。即係而家再唔可以，譬如甚至你係一個足球嘅教練，有唐 Sir 都會分享。作為一個足球教練，你以前係點樣訓練嘅足球員咧？聽我講啦，我30年經驗，咁樣訓練就啱㗎啦。你係將來一個未來嘅球星。點解？因為我知。點解我知？唔好問我，總之我就知嘅係咁多，係嘛？但係而家你作為足球教練，可唔可以咁講啊？我點解咁樣訓練你？點解我覺得你係球星啊？你信我啦，冇人會信你嘅。你只可以拎啲數據俾你咧。嗱，佢咧傳波咧就咁多秒，佢咧所有嘢都係數據嚟嘅。佢傳波啊、反應啊，所有嘢都係數據嘅。因為呢啲數據，所以係未來嘅球星咯。OK，信。
係咁樣做法嘅，所有嘢都係一定要俾好多數據出嚟，去俾人睇，去做某一個決定。嗱，咁好快講一啲其實係大家網上面好容易揾到嘅資料，所以我哋唔詳細講太耐，但係都會講嘅。頭先要講過晒啦，我哋希望集中兩件事，除咗一啲技術上面嘅知識之外，我哋好強調就係點樣去運用啲知識喺商業上邊，令到你可以嘅管理上邊啦，作為一間公司其中一個員工經理可以做到好出色嘅。咁呢個係我哋 program 嘅架構咯。我哋4年入邊要最少讀到240個學分咯。OK，我哋嘅呢個 program。咁一部分咧係已經幫大家定咗啦，大家都要讀嘅呢54。咁亦都新嘅規定就係要讀，大家都知啦，要讀 AI 啦，一啲 AI 嘅 course 要讀咗啦，先可以畢到業啦，先可以完成啦。呢一堆係規定咗嘅。而呢個 program 我括為 BA，所以有啲規定要讀一堆 BA 嘅課程，96個學分。大家知唔知喺 HKU 每個 course 通常幾多學分嘅？大家聽到歡迎咁多次，聽咁多 talk 啦，係咪？應該識得答係咪？係啦，冇錯啦。每個課程有6分嘅，6個學分嘅通常。咁呢度你除一除翻就知道，其實呢度讀幾多課程啦？96再除6。咁另外一堆咧，就係大家可以自由選修嘅學分。OK，你可以將啲學分擺喺任何科目都可以嘅。呢個都係 HKU 嘅好強調嘅，就係俾啲彈性啲學生。你可以讀我哋嘅 program 啦，你嘅主修就係 BA 啦，但係都可以用你剩餘嘅學分去主修另一啲嘢嘅。OK，可以嘅，可以主修一個語言啦，主修日文啦、韓文啦，主修呢個古希臘嘅歷史啦。主要 HKU 可以有嘅課程，大家都可以攞嚟將呢啲90個學分擺喺嗰度，去變成一個你嘅主修啦，或者副修課嘅。呢個係好，亦都好常見嘅，亦都好常見。咁而個課程入邊其中一啲例子，我哋會有不同嘅關於科技上面嘅課程啦，嘅課程啦 ，courses 啦，關於一啲統計上面嘅嘢啦，甚至一啲集中喺點樣應用喺商業上邊嘅課程都會有嘅。亦都作為我哋business school，咁每個課程嘅學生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特別嘅體驗嘅，因為我哋始終係一間 business school 啦，我哋會提議大家去接觸多啲商業世界其實發生咩事啦，好多internship 嘅機會啦，我哋有好多mentorship 嘅 program 啦，呢啲大家會喺網上面都揾得到嘅。呢度你可以講用少少時間，好快講一講作為我哋學生，我哋期望或者知道佢哋會畢業會做啲乜嘢啦。呢一堆工種，特別係譬如呢個，我想特別提一提就係話business analyst 係一個好常見嘅工種嚟嘅。好多時去睇嗰啲求職都會有好多呢種咁嘅名稱嘅工嘅。喺呢個名，好多學生都中意做呢種工嘅嚇。呢個title 嘅喺呢個 title 入邊有冇見到科技嘅嘢入邊啊？有冇寫住 technology 啊？有冇寫住 data？有冇寫住 IT 啊？乜都冇㗎係咪？就係 business analyst。但係你估下佢請你嘅時候要你做 business analyst，佢會唔會預計你會用 IT data 去做呢份工嘅？其實已經係會㗎啦。唔使講㗎啦，而家我哋去到個世代就係個 title 入邊冇寫咩 data、IT 啊乜都好，會唔會要求期望你用 analytics、data、IT 去做呢份工咧？已經係會㗎啦，唔使講㗎啦，已經唔使講㗎啦，一定預咗你用 AI 去做啊，用頭先我講嗰堆嘅技術啊、工具去做你份工，做你份 business analyst。相對10年前、20年前 business analyst 咧係唔需要識任何科技嘅嘢嘅，完全唔需要識嘅。而家相反係冇可能唔識嘅，其實已經講咗件事出嚟㗎啦。OK，所以所有工其實都係 business analytics 嚟嘅。咁再加埋，如果你可以做一啲更加技術
層面高一啲嘅工啦，絕對亦都一定係勝任嘅。咁亦都可以繼續再讀上去咯。咁另一個特別頭先有強調過就係話，唔少學生都會做一啲呢樣自己創業嘅，讀緊書嘅時候已經創咗自己 project 出嚟㗎啦。咁畢咗業可以繼續再做落去變成一個生意，因為而家創業需要識嘅嘢咧，其實呢個 program 學生已經識晒嘅。business 要識嘅嘢佢有咯，點樣去將件商業嘅構思變成現實寫出嚟啦，做 program 做個 app 啦，諸如此類，識唔識做又識做㗎啦。咁乜都有晒，不如自己做咗佢啦，自己創業啦。所以係好常見，亦都好一個好reasonable 嘅事嚟嘅。咁甚至你爭少少冇啊，爭咁啲嘢唔識唔緊要，你讀咁多科，遇到咁多同學，同佢夾埋一齊做咪得咯，就已經齊晒㗎啦。你 business school 你見到嘅同學入邊望出去，基本上呢個商業世界需要知嘅嘢就喺晒你身邊㗎啦。譬如我上堂見到入邊呢度幾十人嚟住唔同嘅 program 嘅，呢個識嘅嘢，呢個識嘅嘢，呢個加埋成間公司要識嘅嘢㗎啦，喺晒入邊㗎啦，係咪？法律有法律，會計有會計，金融有金融。IT 有 IT 喺晒度㗎啦，已經咁一樣。你望下，不如我哋呢三個同學夾埋一齊做個生意咯，搞掂㗎啦，齊晒喺入邊㗎啦。尤其是最欠缺嗰個 IT 嘅層面，點樣做件事出嚟，佢識㗎啦，已經做個 app 又識，做個網站出嚟又識，乜都識㗎啦，已經 AI 識晒㗎啦，做到生意㗎啦，搞掂㗎啦。呢個你個 program 一個特別嘅地方，因為你望入某間大學，唔係每個 program 都容易講佢哋畢業生會創業嘅，其實真係好少嘅，唔係咁容易。一個 program 佢畢業生會走去創業嘅，唔容易嘅，係難嘅。但係偏偏呢個 program 係特別容易有呢件事發生嘅，正正因為就係要知嘅嘢有晒，自己已經識晒㗎啦。咁如果你覺得創業係一個幾好吸引力嘅出路咧，可以真係去考慮下呢個 program。咁呢個亦都係網上面容易揾到嘅資料啦。咁呢個我哋 program。JUPAS 嘅 quota 係15，OK 係15，咁唔係多，亦都唔係太少，OK 唔係太少。咁好處就係話我哋嘅師生嘅互動好高咯，係咪？因為我哋唔係好多學生，咁但係我哋會好多除咗 JUPAS 學生，亦都 non-JUPAS 學生嘅。譬如話啱啱過咗今年啱啱呢年開學個呢個 program Year One，我哋係54個人嘅，54係啊，即係唔係10幾、20幾、30幾，54嘅，因為我哋有 JUPAS 同埋 non-JUPAS 學生加埋一齊，咁所以54。咁亦都因為係咁樣樣，呢個 program 有個特色咧。另一個特色，除咗創業呢方面咧，另一個特色就係話我哋好多嚟自唔同嘅國籍嘅同學一齊嘅。OK，咁我啱啱過咗呢一年，啱啱開學呢一年，我哋嘅國籍係超過八個國籍以上嘅。我哋嘅呢54個同學入邊嚟自唔同嘅地方嘅。咁所以你覺得如果可以身邊有同學係嚟自第二個國家嘅，你覺得都係幾有趣喎？呢個 program 係可以俾到你嘅，絕對係你個 project 入邊嗰5個人。5個人都嚟自唔同嘅國籍嘅，都幾有趣，可以見到好多嘢嘅。咁呢個就頭先啱啱提過啦。咁啊53、14，亦都有一個有趣嘅統計，呢個就係啱啱呢年講緊開學，我哋嘅男女學生比例50-50，可能你冇諗過係咪？50-50 exactly 50-50，咁嚟自唔同嘅地方啦，頭先所講啦，有香港啦，當然有內地啦，有韓國係不嬲都係每一年都有一定數目嘅學生讀呢個 program 嘅。OK 係幾特別嘅，每年好穩定，一定有嘅。加拿大啊、印尼啊、越南啊，我哋好多好多唔同嘅地方組合呢50幾個學生出嚟，呢個係特色之一嚟嘅，唔係個個 program 都係咁樣樣嘅，唔係。咁呢個都網上面揾到嘅資料啦嚇。我哋最低嘅要求，呢個係最低要求嚇。咁呢個係啱啱呢年開學嘅統計資料啦。我哋最終收分嘅標準啊，一個最終收分嘅參考數字。OK。咁我哋會邀請學生去 interview 嘅。如果你揀咗我哋做 Band A，OK，揀咗 Band A 嘅話，如果邀請咗你，你會出席嘅話，會有 bonus 嘅，會有 bonus 嘅。OK。
咁我呢個就只係前菜一，我哋跟住介紹最吸引嘅後半部。咁呢個介紹我哋學生Chris，唔該 Chris。咁Chris 講完之後有咩問題一次過一哋一齊去問下。Thank you。咁大家好啦，咁我就係 Chris 啦，咁我今年係 Year 4嘅 BBA BA student 嚟嘅。咁咧我 major in business analytics 啦，咁同時咧就 double minoring 緊 computer science 同埋 finance 嘅。咁我哋頭先 Doctor 所講啦，咁我哋有好多嘅 free elective。咁但係因為我想去嘗試唔同 perspective 啦，咁所以就 computer science 同 finance 都有去minor 咁。我係2022年 JUPAS 收生嘅，咁同時就係 elective 就係我 free can buy 啦。咁好多人都會問過我，就係話點解會揀 business 或者會揀 IT 方面啦？因為試過 free can buy 讀過咧，就覺得 science 嗰方面就唔係適合我，而之後我覺得即係我對 maths 同埋 IT 方面咧就有大啲嘅興趣，咁所以最尾就揀咗 business analytics 啦。咁依家HKU 嘅咁 GPA 就唔好咁實際啦咁。咁另外同時咧就參加過呢個 Stanford Summer 嘅 IHP program，之後會再提嘅。咁我嘅興趣就係 data analytics、innovation 同埋 travel 啦。咁點解我當初會揀 HKU Business School 咧？就係主要有4個原因嘅。咁咧就係alumni network、career support、exchange partners 同埋 flexible majors 同 minors 啦。咁首先 alumni network 方面咧，其實我哋就好多 exclusive 嘅 opportunities。咁頭先 Doctor Lock 都有提過，就係我哋有 mentorship program 啦。咁因為我都有參加過 overseas，咁然之後嚟緊呢一年咧都會參加 local 嘅mentorship program，都係 business school 安排嘅。咁至於第二方面就係 career support 啦，咁因為大家都知咁 HKU 咧就係2026年 QS ranking 就11啦，咁但係呢個就好實際，咁但係其實呢啲 recognition 方面其實都出邊會都有recognize 嘅。咁另外就係我哋有個 career portal，咁上面就有好多 internships 啊、part time 啊、full time 嘅 graduate jobs 咧，for 我哋咧去報啦，又或者佢 list out 晒所有嘅 application deadline information 俾我哋，咁我哋就好清晰可以了解到，譬如邊啲 job 係嚟緊 deadline 咁樣啦，咁好簡單就可以睇晒。咁然之後 exchange partners 咧，就我哋有超過400個 institutions 嚟自超過40個 countries。咁然之後佢嘅我哋對我哋學分要求啊、成績方面都唔太高嘅，咁所以其實好多同學都可以參加到呢個 exchange program 去唔同地方去體驗一個 semester，又或者有啲係2個 semester 嘅exchange program。咁至於 major minor 咧，就我哋可以頭先 Doctor 都有講過，就係話我哋可以有唔同即係across 成個 ConU 嘅 major minor，我哋都可以揀嘅，同埋我哋都好多 free elective 去俾我哋隨意選擇啦。然之後 flexible time 方面就我哋係 year 3開始之前咧 declare 就 OK 㗎，咁所以我哋其實係有 year 1、year 2去嘗試唔同嘅科目，然之後就year 3再去選擇。咁點解 particularly 會揀 BA 咧？係因為其實我覺得佢free 方面比較多啦，唔似嗰啲譬如 B law 咁樣咧，就佢 fix 咗係一定要讀即係好少 free elective 俾你揀，咁所以就 BA 就呢方面就好多嘅 free elective。咁然之後 interactive lectures 方面咧，就譬如我哋好多嘅online quiz 啊，又或者好多嘅 demo 啊，有啲咧甚至係有 hands on 可以試下嗰啲 AI tools 咁樣嘅。咁 transferable skills 都係因為依家就 AI 好流行啦，咁所以我就嘗試咗呢一科咁。咁我嘅 HKU Live 啦，咁我首先咧就喺上個 summer 咧就去過美國嘅 Stanford University 去參加呢個 International Honors Program，係經 HKU 去報嘅。咁佢哋去提名，咁就然之後就自己 apply 咁樣，跟住就拎住 HKU 嗰個 nomination 去報嘅。咁右下角呢個就係佢哋真係 Silicon Valley 嘅一個 computer server，咁我哋就帶住呢個耳塞入去，咁其實即係親身可以體驗到依家美國嗰個 Silicon Valley 嗰個 technology 啦，咁樣。咁右上角就係一啲嘅travelling 啦。咁然之後咧，啱啱嘅上年嘅 Semester One，即係緊接住呢個Stanford University 嘅Summer Exchange 咧，我就去咗呢個 Lancaster University，就係喺英國嘅，咁就參加咗我第一個嘅 Business Exchange 啦。
咁呢個就係經 business school 去報名嘅，然之後咧就有 credit transfer 嘅，然之後都 transfer 咗4個 course 翻嚟啦。咁正常就 Con U 咧就係讀5個 course，咁嗰個 Sam 就係都讀咗4個 course，但係咧就其實 exchange 咧就唔計 grade 嘅。咁譬如有啲難嘅 course 咧，我哋或者想體驗下嗰邊嘅culture，咁我哋就會選擇 exchange 啦。一方面就係佢首先唔計 grade 啦，咁係 pass fail，咁 pass 咗咧就可以 transfer 翻你啲 credit 翻嚟。咁然之後咧又可以唔同嘅國家有唔同自己嘅education 嘅或者 culture 咁樣，咁所以我哋就可以體驗下，又或者其實都有好多嚟自唔同university 嘅學生咧就可以一齊上堂咁樣，就可以都有兩個interaction 啦咁樣。咁呢啲咁中間嗰個咧就係一個overseas 嘅 mentorship program 係經 HKU 報名嘅。咁嗰個咧 professor 咧就係喺 Kings 喺UCL 係啦，UCL London 嘅 UCL 咧就做一個 professor，咁就去問佢請教啦。咁呢啲就係一啲 hands-on mentorship program。咁然之後其他另外嗰啲就係一啲 travelling 嘅相啦，譬如即係咯，即係好玩嘅咁嘅 exchange。咁然之後呢個就係第3個 exchange 啦，就係緊接啱啱嗰個嘅。咁呢個咧就係去 London 啦。咁呢個其實係因為呢個 first priority 嘅。咁因為啱啱嗰年咧就先至俾我哋咧去2次 exchange 嘅。前幾年咧就淨係可以去1次。咁啱啱嗰年咧即係上個學期啦，係啦，就俾我哋去2次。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我 first priority。啱啱 Lancaster 嗰個咧就係我 second priority，即係 second application 咁樣啦。咁始終佢都係睇 grade 嘅。咁你 grade 好咧，咁佢就會即係跟翻個 priority 俾你去咯。咁樣。咁呢啲就係總括3次 exchange 嘅 travelling 啦。咁想 mention 下，譬如右上角呢張相咧，就係一個 HKU 搞嘅 business school 搞嘅去 Barcelona 嘅一個 trip，去一個 study tour。咁嗰個咧就係去上一啲 lecture，有啲 company visit，咁去體驗下當地嘅即係 innovation 啊，因為即係 Barcelona 都係 innovation hub 咁樣，咁所以佢哋就有呢個 offer，咁就俾我哋去體驗下。因為咁啱我又喺 London，咁所以就參加咗呢個 Barcelona 嘅 trip，咁就識到唔同 friend 啦。咁然之後嗰個 course 都係有啲group project essay 要做嘅，有啲 lecture 要上，咁最尾都有個 grade。咁呢啲就係一啲 Con U offer 嘅 study tour 啦。咁實際啲講 career planning 啦，咁頭先多數都有講，我哋有好多 mentorship program 啦，譬如有啲 case competition 啦，咁我就參加咗其中一個 HKU Accenture Business Consulting Program。其實我有參加咗幾個 case competition 啊，又或者嗰啲 group project 嘅，即係都係嗰啲 essay 方面，即係 present 咁樣。咁呢個就想 highlight 下，其實因為如果要講，其實好多都講唔晒咁樣。咁然之後呢一個咧，其實係就同 Accenture 搞啦。咁我哋就同呢個 New World Development，即係新世界發展咧，就嗰個喺佢哋機場嗰 Eleven Skies 咧，就有個 consulting program，就揾我哋咧就去度一個 business plan 咁樣。咁之後就 present 翻俾 New World Development 嗰啲嘅 head，咁就係一個 mini competition 啦。但係都有識到嚟自唔同科目嘅嚟自唔同 program 嘅其他嘅同學仔啦，咁樣咁，所以就呢個都係叫一個 interaction 啊 connecting 嘅reward 啦，咁樣。咁然之後咧就其實 intern 咧就我有參加過，都有幾份，其中有幾份 part time intern。咁但係最主要想 highlight 翻呢2份啦。咁其中第一份咧就係我 year one summer 翻嘅，咁就係喺呢個 HKPC 就係一個 funding schemes division。咁啊其實 year one 其實嗰陣時都係讀咗1年，咁但係就即係都有唔同嘅其他同事或者朋友仔，都係其中一個咧就係甚至係我嘅 year mate 嚟嘅。咁最尾就做咗同事咁樣啦，係啦。咁啱大家又入到去一齊做。咁嗰個第一份 intern 咧，最主要咧係做一個 project，咁就係俾我哋去諗一個 idea。咁跟住之後咧，亦都有 hands on 做一啲嘅 automation 嘅 project。咁就因為嗰陣時就未學到太多嘅實際嘅 knowledge，咁但係 internship 都幫到我好多。咁 year 2、year 3嗰啲 course 都關事咁樣啦。咁然之後呢個 Cathay Pacific 嘅國泰嘅 intern 咧，就係啱啱 year 3 penultimate year 3升 year 4嗰個 summer，啱啱呢個 summer 做嘅。
咁佢哋呢啲參加 intern 好嘅話咧，好如果有good performance 咧，佢就會有returning offer，即係譬如 graduate job 咁樣，即係 grad job 有直接 full time 嘅 return offer，有啲 graduate trainee 咁就俾你 fast track 啦。咁當然唔係直接俾，咁但係有 fast track。咁如果你做得好 year 3升 year 4新馬揾到一份好工咁樣，跟住你又做得唔差，咁 year 4 graduate 嘅話就會直接有 return offer 就翻去佢哋度做咯。係啦。好，咁時間差唔多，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可以隨便問，係啦。Thank you。